老師俾報備話俾你知，蘋果最新呢部個個都係靚嘅 Sky Blue M4 MacBook Air 真係堅過馬騮鏈啊！佢升級咗硬件，俾多咗嘢你，不特止仲減咗價。冇錯，蘋果減價。上代 M3 MacBook Air 係由8999蚊起跳嘅，而家咧7999蚊就買到平咗足足成1000蚊啊！佢仲由16GB RAM 起啊，唔再係8GB咁鳩棘噶啦。我作為果粉咁多年咧，都真係好少見嘅。如果你仲用緊 Intel 嘅 Mac 嘅話咧，真係時候 update 噶啦，因為佢夠快之餘咧，又唔會辣大髀，用到 Apple Intelligence。有最新嘅12萬像素 Center Stage 嘅鏡頭，可以最多連接到2部嘅 6K 螢幕，打機有 Ray Tracing。試過 Death Stranding 啲反光位都做得好靚仔 ，Local Analyze 嘅 AI 運算速度都非常之咁快。最多人問我就係剪唔剪到片有暴力？我用過 Final Cut Pro 開我平時剪開個 Wheels 咧都真係冇問題嘅啦。不過當然啦，都要睇你嗰啲嘢咧 project 大唔大，多唔多 effect 啦嚇。始終咧係 Air 嚟嘅，你就唔好當佢 Pro 咁粗啦。最重要嘅係最新嘅 Sky Blue 咧，佢靚得嚟係好 mild 嘅顏色嚟嘅，唔會太鮮豔，低調得嚟又夠靚仔，點拎點睇點擺都咁靚。如果你嫌唔夠多 inner port 嘅話咧，買過呢啲 adapter 咧就可以解決到啦。不過咧暴力就唔建議你買 basic 款啦，因為256GB SSD 真係好快就係星星玩賓州啦，玩撚完啦。所以我建議大家都同我一樣啦，揀9499蚊呢一部啦。如果你都仲15、16唔知買邊部好嘅話咧，就下邊留言問我啦。